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新股速遞嚇。今日同大家介紹嘅 IPO 叫做31重工嚇，上市編號6031啊。咁大家都認識啦嚇，公司係工程機械嚇，所謂叫做重機嘅製造商嚇，屬於基建類嘅比較叫做舊經濟類嘅項目啦。10月20號開始招股，23號早上9點30分截止認購，上市日係28號嘅。發行價格20蚊3至21蚊3嚇，入場費4003蚊多啲，集資額123億多啲。睇翻係舊經濟嚇。同時間集資額龐大嚇，我預計嗰個炒作嘅空間應該會有限啲嚇，可以等上市嘅時候嚇先至再買都仲得嚇。我係證監會持牌人，以上所講個股份咧，我係冇持有嘅。